買翡翠手鐲想要保真保質量又要價錢平，咁今日你哋揾啱人啦！連呢手上嘅呢一手貨全部都係新收翻嚟噶，俾你哋睇睇。呢條果綠手鐲膠膠潤潤嘅底子，滿圈都係甜甜嘅果綠色，條形係大氣嘅正圈，唔管係老人家定係年輕人都合適戴。呢條飄花手鐲種水膠膠潤潤嘅，飄花好精緻靈動，飄花唔多唔少，實有人中意。呢條情底手鐲滿圈都係甜甜嘅淺綠，好清新，好有意境，好似冬天冰封嘅湖面。呢條飄花手鐲種水膠膠潤潤，底裝乾淨，上面就飄住一抹飄花，顯得整條嘅手鐲又特別，又唔會眼花繚亂。呢條情底飄楊綠手鐲，楊綠真係好綠，好靈動，淡淡嘅綠底搭配楊綠色都好特別，就好似連呢手上呢種翡翠手鐲一條都係工廠價，源頭直供，保 A 保證書保售後。嗱，中意嘅姊妹就記得留個圈口啦。